Hey, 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 Why You Why Me 嘅頻道。喺呢一度呢，我哋會用我哋嘅經歷同埋經驗呢，幫大家解決人生上面遇到嘅唔同類型嘅疑難嘅噃，仲會幫你哋喺過程入邊慢慢提升層次，去到一個位嘅時候，你哋信唔信呢？到時呢，你哋覺得而家呢啲遇到嘅問題都唔係問題嚟㗎啦，仲更加正嘅係，再冇你，再冇我，只有我哋，亦都即係話呢，再冇 you，再冇 me，只有 we。咁咧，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內容係打動到你嘅話咧，覺得好正嘅話咧，就記得 follow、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咯喎。Hello，我哋今日咧邀請咗 Connie 係，嚟咧就幫我哋去分享下大家嘅一啲經驗啊，或者係有啲咩體會啊。我哋之前咧嗰兩位嘅舊同事咧，Y Y 同埋綠燈大師咧，佢哋咧都去咗放假。咁咧就去尋找佢哋嘅天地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就邀請咗 Connie 過嚟啦，就同大家一齊分享一啲好得意嘅嘢，或者一啲 experience。咁啊，Connie 你好嗎？好啊，OK 啊。咁係啊，我哋咧呢個即係一段時間啦，已經都冇做到錄音，咁啊而家想 pick up 翻啦。咁其實係主要都係想，一般都係分享翻我哋點樣可以面對而家個情況啊，香港有啲咩情況發生啊，或者世界有啲咩情況發生，我哋點對呢啲難題啊？咁但係同我哋自己其實本身都好有關係。咁我哋日嗯常生活都會有啲細節咧出現咗，其實係俾好多 message 我哋，而我哋係自己冇留意到嗰啲 message，其實可以幫到我哋點樣去翻返嚟我哋自己嘅中心，唔好拉俾嗯嗰啲出邊嘅世界嘅事件或者物件嚟影響到我哋嘅心情，或者 even 人物啦，當然尤其是屋企人啦。嗯，咁 Connie 啊，你有啲咩可以分享呢？呢個零禮拜啊，2個禮拜啦，有啲咩得着？其實我哋係想分享有啲咩得着，發覺咗自己本應以前係點樣走入一啲圈圈，係唔開心嘅，但係點知原來一講真話嘅時候，就好似釋放咗自己喎，咁就放嗯，低咗啲嘢喎。咁不如我 share 下我一個故仔俾你聽哦，先。好啊。誒，你都知我有上次有提過咧，我有去跳舞。嗯咁我哋跳舞比賽咧，其實都冇點樣真正同我屋企人分享過。我淨係嗯自己去跳，咁當然有同我啲朋友啊、大眾啊都會去分享嘅我啲得着。咁跳舞係一個好好嘅 release。咁一般人去跳咧，但係我發覺咧，尤其是跳嗰啲叫 social dance 啊、交際舞咧，都好似好嗯認真啊。佢哋認真起上嚟咧，就變咗唔識笑，唔係好輕鬆咁啊。哦嗯咁當我去比賽嘅時候咧，我就抱住一個心情，就係我係去玩嘅啫。我去玩咧，我係用一種表達方式咧，就係點樣可以俾人去 feel 到我對呢樣嘢好有愛，而望到我跳嘅時候，佢都感受到呢種愛，而將佢嗯嘅心打開咗。咁而啲人睇完咧，如果就算睇我跳，唔係睇我去跳得好唔好，而係 feel 到我幾咁開心，幾咁有嗯愛呢樣嘢，好有 passion 咁去做一啲我好中意做嘅嘢。咁而咁樣咧，我就可以贏到獎喎，竟然。咁呢樣嘢係好神奇嘅，因為我自己都唔係跳咗好耐舞啦。咁我就今次同我媽咪去分享喎。咁我就同佢講話啊，我而家準備有一個比賽啊，喺香港喎。咁我其實咧之前跳嗰啲咧，我都冇同佢分享，係因為都唔喺香港啦。但係今次咧喺香港，咁我咧就覺得應該其實係好值得可以同屋企人分享。咁我媽咪聽到之後咧，佢竟然好開心喎。
佢話：好啊，你而家做呢啲，去做一啲你中意做嘅嘢，仲要係咁有意思嘅，我都好想去睇喎。咁當我去分享我中意嘅嘢嘅時候，我睇到佢都好似好開心咁嚟聽我去表達緊我自己中意嘅嘢，佢都好開心喎，即刻。咁我話哇，但係媽咪好似行動唔係咁方便嘅喎，而家可唔可以真係去睇到我跳舞呢？當然我好希望佢可以，但係呢樣嘢亦都好神奇嘅，如果佢去到都。咁所以呢，我就有個天嚟去幫我去處理啦，呢啲就唔諗咁多啦。咁我都盡量做我最好嘅啦。咁可以講話，我其實冇乜機會去 practice 啊。就算比嗯賽都，我唔似一般人話，嗯哇，要去去練啊，練好多啊，咁希望都贏個第一咁翻嚟。我係針對我自己係咪真係好中意，同埋我可唔可以令嗯到睇我嘅人開心咯？而嗯我去做呢件事，咁所以我當然會盡我能力去練好我自己身體啦，做啲運動啊，鍛鍊下先至去比賽啦。咁呢個就係我即係我得着啦。呢個禮拜就係我起碼講呢件事俾我媽咪聽嘅時候，佢已經好開心啦。咁哦。你呢？你有啲乜嘢可以分享啊？哦，我嘅話咧，通常感情事咧，男女朋友嘅事咧，對於我嚟講咧，就係我嘅最弱嘅一環嚟嘅。好多恐懼我都會係其實喺感情嗰方面咧，就會睇到晒嘅。越緊張越愛嗰個男人嘅時候咧，我就會越係驚恐啊，越係執着啊，越係控制啊，控制未必係想控制嗰個人嘅，但係就好多時想控制個結果咁樣咯。咁近排係有個靈感，純粹一個靈感，就唔知點解就覺得啊，我要同我男朋友求婚咁樣樣。咁我都冇咁大個女冇話啊，真係要同邊一個男人求婚。咁但係純粹就真係收到一個靈感，話喂求婚啦咁樣。咁以前譬如我咪咪可能你同我講過咩 manifestation 啦，點樣要我咩 dream come true 嗰啲，咁但係我都會係覺得係呢樣嘢係好似唔係我嘅嘢咁樣咯，或者係我覺得好似即係總之唔係我唔係用呢個方法去做 creation 咁樣。咁但係唔知點解呢兩個禮拜就突然間有個靈感係咁樣做。咁其實我同我男朋友其實就只係啱啱識咗一年啦。咁其實個關係唔係好深厚啊。其實因為我哋係即係一年前喺啲 dating app 嗰度識，咁之後就一齊啦，好快咁。咁變咗其實大家係唔係好認識對方。咁見咗其實要透過再認識啊，真係好似交朋友去建立關係，其實都用咗一段時間。咁變咗去到呢一刻鐘，突然間叫我喂你求婚啦咁樣。咁首先我要衝破嘅就係我面子問題啦。喂，我女仔嚟嘅喎，我梗係要想個男朋友同我求婚啦。有冇搞錯要我嘅求婚翻轉頭嗰啲咁樣？咁但係就覺得收到個靈感話要做，咁就即管做啦咁樣樣。咁一路個過程入邊，我都收到即係宇宙俾我好多靈感啦，就好似都係支持我要去做啊。即係咁會係同提醒我嘅就係呢一個係我去啟動我嘅創造力嘅一個行動嚟嘅。咁變咗可能我將個焦點擺咗喺啟動我個創造力，咁我就冇話特別去到放嗰個恐懼喺喂人哋拒絕我咁點算啊？人哋唔應承我咁點算啊？咁即係我冇諗太多呢啲 no。咁我覺得我個其中一個過程入邊不斷去認識自己啊，了解自己嘅恐懼嘅時候咧，或者糾結嘅時候咧，我就係開始係達到一個狀態，就係無論係對方係應承或者係唔應承，我都覺得 OK，因為個重點係我做呢件事。咁我就覺得只要我做呢件事咧，就已經係一個贏啦。咁變咗就好似去到呢個狀態嘅時候咧，我就冇再咁驚咯，就純粹係真係我好咯，我就大膽試下。我今個禮拜見我男朋友嘅時候我就做啦。咁跟住我就真係見咗我男朋友啦，琴日咁樣樣。咁由我去同佢，琴日我哋 spend 咗一個下晝，同對到夜晚我哋都一齊咁。咁開頭嘅時候我都會 feel 嘅就係因為可能我對自己好多懷疑啦。
咁始終都成日有個好有固有嘅信念，就係覺得啊，我哋係喺交友 App 度識嘅，咁所以呢個關係咧唔係一般傳統嘅戀愛關係，由朋友開始變咗嗰個根基好深厚。咁就好多時就會去咗呢啲位度，就會去質疑究竟我喺對方心目中嘅地位，去咗呢啲位啊。咁但係咁，琴日開始嘅時候我都有嘅。我開頭嘅時候就覺得，咦好似我覺得佢好似唔係好重視我喎，好似個愛唔係咁到位喎，係咪真係得㗎？係咪真係可以做㗎？咁樣咁跟住中間就都收到好多即係有啲感應啊、靈感啊，就同我講：咁你唔做呢件事，你會唔會後悔先？咁我就話：咦，會喎！咁其實我本身都係喺見面之前，我已經係將自己嘅心理準備得好好，盡量即係準備自己嘅心情，就係要做呢件事啦咁樣。咁但係真係做之前就即係好多懷疑啊，好想即係卻步咁樣。咁就收到宇宙提醒我就係你今日唔做，你會後悔。咁我就覺得，咦，其實係會嘅喎。咁而家好似係即係疫情之後啦，特別係咁，即係其實好多人係會突然間走咗，或者唔知咩事噶嘛。咁我都覺得咁如果真係我唔知有咩事發生，咁可能突然間有個大改變嘅，令到個關係不再喺度嘅時候，咁但係我覺得似乎我今日仍然有機會同一個人去表達愛嘅時候，咁我都應該把握呢個機會，就係我讓佢知道我好愛佢咯。咁跟住同埋就係我好想同佢喺我哋。即係餘生，我哋一齊行落去。我甚至之前有同佢講嘅就係，我希望喺佢彌留之際嘅時候，我係會做到能夠有資格簽名呢個人。咁所以我係向住呢個方向，純粹我係單純地表達愛。咁跟住咧，咁我就去做呢件事啦，咁樣。咁跟住結果就真係做咗啦。咁做咗之後，我開頭就已經係預示對方可能會 say no 啊，成咁當然結果佢都係唔係一個正面話哦好啊一個嘅回應嚟嘅。咁但係我真係表達咗之後，我覺得佢個感覺都係開放去接受啦。咁亦都係開心嘅。咁我講完之後，咁佢亦都係雖然佢暫時個答案都係 no 啦。咁但係佢就攬住咗我成15分鐘，係真係聽我講點解我今次有呢個行動。咁我覺得雖然個結果唔係我嘅預期，但係嗰個關係個佢開放程度啊，亦都再深化咗我哋嘅關係啊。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我意想不到嘅收穫咁樣。好好喎。其實 Thank 咧，you。我聽到咧就係你只要打開你個心，好認真咁樣，好 truthfully 去表達咧，就已經得到你想要嗰個效果。雖然你可能未必係好清晰地知道嗰個效果係乜嘢，你亦都冇好執着嗰個效果，但係咧，你起碼得到一個就係進步咯，一個關係上嘅進步咯。唔係淨係同對方嘅進步，不單止係咁樣，你同對自己都有一個進步。咁我諗呢個係你好大得着，咁恭喜你，多謝。你應該好開心啊！吓，我開心。都替你開心啊，係啊。嗯。咁我自己即係都覺得好開心噶。當我同我媽咪去表達，我會準備跳舞啊，因為之前會驚嘅都，我都會話有呢個恐懼就話，咦佢會唔會覺得我喺度玩玩啊，喺度即係好似淨係做玩，因為佢不嬲做人都好認真，乜嘢都要認真。咁我調轉我就係中意用玩嘅角度，但係我會驚佢 judge 我玩係咪都有問題咧？跳舞其實應該係玩噶嘛咁樣。咁但係我亦都見到好多人真係跳舞係好認真，即係一定要做到好好啊，或者係好標準啊，咁樣先叫好。咁然後又要得，如果去比賽更加啦，就一定要贏啊咁。咁當然我覺得贏係梗係一個 plus 嚟嘅啫。但係最緊要就係自己都可以接受到自己已經做到最好，就已經夠噶啦。其實係咁，如果真係贏到，我覺得係個天賜咯，extra bonus 咯，亦都係俾一個鼓勵，我做得係啱咯，呢個方向咁樣。咁所以我都替你好開心，你應該係有好多 bonus 嚟緊啊，多謝多謝。係咯。應該係嘅。係啦，係啦，咁我覺得呢個分享，希望大家都中意啦，應該肯定都有啲激勵嘅，係嘛？吓，咁我哋繼續前進啦，繼續好啦努力，thank you。吓，會一咁希望定。下個禮拜再可以邀請你嚟再繼續分享。好啊，OK，thank you。OK，下次好見，啦。拜嗯。拜。拜。